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鮮茄肉片飯，冇錯，一個碟頭飯，好簡單地咧可以應付咗一個晚餐嘅兩口子啱晒數。OK， 即刻開始。第一樣要搞嘅呢，就係嗰個豬肉片啦，呢個喺街市買嘅一個梅頭肉，咁我喺冰格度呢就雪咗一陣，咁我哋呢就要攞去切片喎。咁當然呢，就係去 against 嗰個紋去切啦，即係譬如話你見到個紋喺依邊嘅，咁我哋咪咁切咯。OK， 好啦，為咗方便，我哋切開一半先，於是乎呢，我哋切片啦。好，雪咗呢係易切好多嘅。OK， 攞個兜。將你頭先切好嘅肉咧放晒入去，然後調味豉油啦、生抽啦，呢一個係砂糖，好撈佢啊，跟住生粉水 ，OK， 醃佢20分鐘，起碼20分鐘啊嚇！如果你係晨早醃嘅咧，包住保鮮紙放翻落雪櫃先 ，OK， 繼續其他嘢，好，跟住搞番茄，冇錯啦，我哋今次咧係用車厘茄嘅。嗱，你可以用呢一個大番茄又得，不過咧，我就覺得車厘茄咧就甜啲。咁啊，尤其咧喺香港買到你街市啊、超級市場普通嗰啲大番茄咧，真係冇乜番茄味嘅啫。車厘茄咧個味道咧係重少少嘅，同埋咧又會甜啲。咁啊，我啊覺得咧係好味啲嘅。OK， 唯一一個煩嘅嘢咧就係你要逐粒切開佢啦。嗱，我知道咧，有人睇過有啲片咧，就係話，喂，車厘茄咧，其實揾兩個碟咧夾住，然後乜刀喺中間咁樣界咧，咁就可以好簡單地切開晒㗎啦。我試過啊，或者我渣啦嚇。總之咧就切到唔係好啱嘅。有啲咧就1/4啊，有啲就唔好啱啊咁樣。如果你試過係 OK 嘅話咧，恭喜你。我試過唔得，所以咧我就決定唔會再試嗰個方法㗎啦。我咧。冇辦法，唔聰明啊嘛，咁咪做翻一個最 basic 嘅方法咯。好，淨係切開佢一半就 OK 噶啦。嗱，其實咧車厘茄咧佢有個好處咧，佢係好容易爆嘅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容易爆咧，咁你去煮呢啲汁類啊，用佢嚟做，咁佢其實又好簡單地可以做得好靚嘅。亦都因為車厘茄細啦，我哋可以連埋皮食都 OK。因為如果你係譬如話用大嗰啲番茄做咧，有陣時你為咗避免佢唔好太爛咧，你又唔會煮得佢太耐。咁你唔煮得佢耐咧，佢又會好生得就係咧嗰個味咧太草青，我覺得。咁你煮耐少少咧，佢又會啲皮啊爛晒 crack crack 咁樣，咁你又見唔到個番茄咯。咁我冇乜所謂嘅，見唔到番茄，我食到個味咪得咯。但係有啲人係一定要見到個番茄先覺得呢一個係番茄嚟㗎嘛，咁樣。咁所以咧。冇辦法啦，咁啊你要取捨啦，咁啊但係我覺得用車厘茄做咧就最好嘅。OK， 好啦，切完個車厘茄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切洋葱啊。好，洋葱好簡單啦，我哋將佢切絲就 OK 噶啦。決定唔要啦，跟住呢一個都係唔要嘅。幼絲啊，好，炒散啲洋葱。最後一樣要搞嘅咧就係呢啲蒜蓉啦。咁我覺得咧加咗呢一個蒜蓉落去咧。好味好多嘅，個味咧彈出嚟㗎嚇 ，OK？ 咁你搞掂埋個蒜蓉咧，我哋又可以開始煮㗎啦噃。好啦，我哋燒熱咗個鑊之後咧，就落啲油咯。第一樣要煮嘅咧就係個洋葱啦。好，炒到個洋葱咧半透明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少少蒜頭咯，輕輕爆一爆啲蒜頭，跟住番茄，用呢一個中火咧就咪由佢咧喺度煮一陣先嚇。好啦，煮咗咧大概1分鐘到啦，咁你見到咧嗰啲水分咧都出咗啲喎，咁啊 OK 啦。我哋就係想做到呢樣嘢，等嗰啲番茄汁咧出啲咁多 OK。但我哋唔想煮太耐，因為咧想盡量保持翻嗰個形狀喺度先 OK。跟住咧落其他調味料咯噃，生抽、茄汁、冰糖、米醋，跟住 OK 汁兜一兜先。跟住雞湯，然後加啲水，仲有鹽，攪勻佢先。然後咧就煮滾咗佢啦。嗱，有好多人咧成日都問，喂，咩叫 OK 汁啊？咁樣 OK 汁咧，其實就係呢一樽嘢啦。咁樣啊，近鏡望清楚啲啊。
呢一個 OK 甜酸調味醬，唔係賣廣告。不過呢，因為如果你中意食甜酸嘢啊、咕嚕肉啊、中式牛柳啊之類，或者今日我哋呢一個番茄肉片飯嘅話呢，有呢一個 OK 汁呢，放喺雪櫃呢，其實就好好用嘅，因為佢就有你平時食開嗰隻即係甜酸骨啊，即係中式牛柳嗰種味喺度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買一支雜貨鋪有得賣㗎啦，超級市場反而冇喎，要去啲本地啲嘅雜貨鋪咧先至會有嘅。OK，咁你要揾一揾啦，呢一個唔係難揾嘅，大部分都應該有㗎啦，係。OK，擺一支喺雪櫃冇問題嘅。我覺得隨時都可以用嚟做下即係豬扒汁又得㗎喎，呢一個，所以係幾好嘅一個投資啦，亦都唔係好貴嘅啫，係。OK，好啦，就係呢個就係個 OK 汁啦，知唔知啊？好，而家等佢煮滾先。好啦，你煮滾咗，跟住咧，我哋就閂細火，因為咧，我哋想咧嗰個汁咧個味道熬得好少少嘅。閂細咗火之後咧，我哋再煮佢5至8分鐘到，收少少水嚇。OK， 好啦，呢個細火咧我就煮咗佢5分鐘啦嚇，個顏色咧就靚咗好多啦，我覺得。咁而家我哋可以開翻咧中大火大滾翻佢先。嗱，講多少少，點解我哋要再即係細火煮多佢5分鐘呢？其實呢，因為我哋想將嗰啲洋葱啊、嗰啲番茄嘅味道呢，再入落嗰個汁度，於是乎呢，你哋嘅汁呢係會好味好多噶。OK， 所以嗰個5分鐘嗰個步驟係需要做嘅。哇！說時遲那時快，經已大滾，我哋呢將我哋嘅豬肉片散散地放喺個汁度先。好，跟住我哋呢就撈勻佢啦。其實呢個咧有少少打邊爐嗰個方法去煮咧，咁於是乎嗰啲豬肉咧就會係啱啱好啦，即係烚到啱啱夠滑淨 ，OK， 咁唔會需要話又炒佢先啊、剩啊咁樣，咁啊呢一個咧個味道咧就會係最好噶啦，係。你見咧落咗個豬肉落去之後咧，嗰啲汁咧都開始咧慢慢咁結啦。煮滾咗個汁之後 ，keep 住呢個中火，大概咧。煮多佢分零2分鐘咧，咁就 OK 噶啦嚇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埋個芡，搞翻結佢。咁啊，結到咩程度咧，就 up to 你啦。我哋再煮多一陣先。好啦，煮多咗分零2分鐘，啲豬肉差唔多啦。我哋咧，然後加個芡汁落去。第一次當然唔好加咁多啦。加咗第一羹之後，搞一搞佢，等佢煮一煮先。咁睇下你覺得嗰個汁啱唔啱你嘅濃結度啦。我覺得我可以落多1羹啦，咁記住咧，攪勻佢先好落啊，因為咧有陣時嗰啲粉咧沉咗底咧，咁你就好似淨係放咗羹水咁樣啦。好，搞掂 ，ready， 食得啦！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！perfect， 啊 ，nice，唔客氣咯噃，啲豬肉啱啱好啊，好好食，哇，very good， 酸酸甜甜，好開胃，又易整，仲要係適合帶飯。呢個食譜咧。其實我覺得可以放2至3個人食都得㗎啦，已經。所以話，如果你一個人做嘅話，呢一個汁咧，你可以放喺雪櫃擺3日，咁你食足3日咯，好方便啊嘛，仲要好味添。記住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啦，最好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大家，再呀！